啊，坐開篷啊！阿婆第一次同我坐開篷車係嘛？係啊，第一次坐我開篷車係嘛？係啊，喂，第一次坐跑車啊！啊正啊， OK 睇下好唔好嘢先。快就係好快，不過等耐有嘅。嚇，唔係好舒服㗎。係啊，等耐有啊。係啊。係幾快啊！佢哋仲快過我哋啊！犀飛作死嘅！佢高速公路冇咁挫啊，因為佢嗰個馬路咧係冇咁係平啲啊嚇，冇咁震啊，呢啲冇咁平，所以係啦。呢架車係攞嚟跑車，即係比賽㗎，轉啲彎咧係好平嘅。你冇去參加跑車嘅喎，冇滯啊，攞命仔玩嘅嗰啲，搭跑車都好啊，都要小心啊，知唔知啊？知道出唔出到？咁鬼死人惡起身，跌咗落去咧，鬼死咁鬼惡起身，就俾翻呢件佢着啊，佢凍啊！